最感動嗰位其實就係佢好無助、好孤獨，跟住喺天台嗰下，即係 MJ 都仲係唔記得佢啦。嗰個無助孤獨感係大嘅，即係唔係 kiss 嗰幕，係佢去觀察 MJ 佢而家有屋企 housewarming 啊之類，跟住其實冇人記得佢個孤獨感咯，係幾即係我唔想聯繫到咩創業好孤獨嗰啲好做作嗰啲嘢，但係嗰個孤獨感佢拍得幾好啊，我覺得嗰位。佢哋喺天台 kiss 嗰一幕嘅時候咧，我有曾經一刻覺得嚇 MJ 竟然記得翻Spider-Man 我都有俾佢 fit 到嘅，就係Peter Parker 喎嚇。愛情嘅魔力真係好偉大啦！跟住上字幕，係，但係跟住點知原來係阿 Jane 上咗佢身，所以佢就話佢真係好唔好意思，佢個腦入邊完全冇理呢個人存在喎咁樣。其實好慘啊，好慘，真係好 shit，好 shit 啊，係咯。咁嗰幕我係有覺得即係好黑嘅嗰幕，即係我都出咗個 IG post，其實睇到好得咁樣咯。唔係咁呢一集就係講佢。呢一個咁樣嘅就係描述佢嘅心情啊，描述佢所有嘅即係成長嘅過程，而點樣令到佢會接受翻自己